用 AI 去學習 science 係唔係就唔使請補習老師？點樣用一個技巧令到 AI 可以準確地回答到你嘅問題？到底你又係唔係適合用 AI 去學習嘅學生呢？呢條影片我會同大家說明點樣用 AI 可以幫你嘅學習更上一層樓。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家善書室嘅 YouTube Channel， 我係家善書室嘅 Andy Sir。咁之前我哋出嘅一兩條影片啦，都好多家長同埋同學仔咧喺留言區咧就俾咗一啲 idea，我哋咧究竟拍片講啲乜嘢啦。咁啊上一條影片咧好多人要求咧就係講下究竟用 AI 係幫唔幫到我哋去改卷嘅咧。咁啊孫眾要求，我哋今條片咧就會回答呢個問題啊。咁喺正式開始之前咧，我都做個聲明先啦。我哋家善書室咧係主力為移英嘅香港學生咧提供科學同埋數學科嘅補習服務。咁所以嚟緊落嚟咧，我會舉嘅例子咧都係用翻英國學制科學科同埋數學科去做我嘅說明嘅。好啦，咁啊，今次條影片咧，我哋會由淺入深去講下乜嘢係 AI 先啦。跟住咧就會以 GCSE 為例咧去講一講究竟我哋點樣用 AI 先至去學好 GCSE 嘅 science 啦。咁其他科咧，其實都有可能會做到嘅，但係畢竟以我自己為例啦，咁我自己專科做 GCSE 嘅 Science 同 Maths，咁我好難用我自己專業去話俾你聽 Geography 得唔得啊，或者係 Business 得唔得啊？咁呢個咧要同學自己摸索啦，或者咧係 consult 翻相關嘅老師嘅。咁如果大家唔知乜嘢係 AI 咧，咁我會介紹一下啦。呢度我哋講嘅都係 ChatGPT 呢一個聊天嘅人工智能啦。咁我哋就唔係講緊其他唔同 develop 出嚟嘅 AI platform 嘅。咁我都知道網上面而家其實多咗好多唔同嘅學習 platform 都會有自己一套嘅 AI 去幫佢啦。呢條影片我唔會逐一去 review 佢哋。呢條片我想 focus 喺大家最 accessible 啦，同埋最懂得去使用嘅嗰個 AI 就係 ChatGPT 啦。咁如果你好清楚咩係 ChatGPT 咧，咁你可以 skip 咗我頭兩版講嘅嘢，咁啊直接去到咧下邊改卷嘅例子，睇下點樣改卷嘅。好啦，咁AI 人工智能呢個 term 咧聽得好多啦，咁但我相信大家對於實際佢係點樣運作，或者佢有啲咩得同唔得咧，除非你本人係做緊科技相關嘅行業啦。如果唔係一般嘅平民大眾咧，可能都係一啲刻板嘅印象啦，例如係原來佢好似真人咁同你傾偈嘅喎，或者咧可以幫我自己嘅頭像改做日本動漫嘅風格嘅喎，咁而事實上我哋今日使用嘅 ChatGPT 係有佢個 limitation 嘅。OK，咁我哋先由佢個 limitation 入手，咁我哋先知道可以點樣用好佢噶嘛。咁點解我哋會揀 ChatGPT 咧？一嚟就最廣泛最多人知啦，第二啦，好似喺英國地區咁佢係免費使用嘅。咁如果你唔喺英國地區嘅話，你要嘗試其他嘅聊天式人工智能幫唔幫到你啦？以下嘅內容我簡稱講 AI 咧，都其實係 refer 緊 ChatGPT 啊。你要知道 AI 幫你做到啲乜嘢咧？你要首先知道 AI 唔能夠做啲乜嘢。雖然咧佢同你來回對答好似嘅真人啦，但係咧其實都係會出現好多我哋所謂嘅人為錯誤。AI 唔係一個人啦，所以呢度有開山引號啦。呢度嘅人為錯誤係咩意思咧？就係 AI 咧佢自己喺做一個推論嘅過程之中咧，佢唔會識得好似人咁樣去做一個 fact check 檢查事實。佢個推論過程，如果開頭佢推論係有錯誤嘅話咧，咁佢繼續寫落去嘅嘢就會有錯誤噶啦。簡單啲嚟講就係，譬如一題數可能有4個步驟，佢嗰第二個步驟如果計錯數咧，咁自當然3、4咧都有機會係錯噶啦。咁呢個唔能夠100%去信賴佢嘅。第二樣啦，佢就係唔可以完全取代老師同埋考題官。到目前為止，我哋嘅考試系統都係 based on 人為去決定究竟啲乜嘢嘅答案係接受，乜嘢嘅答案唔接受。雖然咧 AI 係可以幫我哋釐清80%至90%嘅學科內容知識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要去到100%肯定，喂，我咁樣答得唔得啊？呢個 keywords 係唔係啊？大家要有個心理準備啦，呢個唔係 AI 可以幫到嘅嘢，因為畢竟 ChatGPT 嘅開發公司係 OpenAI 啦，佢唔係 AQA 唔係 Edexcel 佢唔係一個考評局。會有嗰個嘅試題庫話俾佢知，究竟你俾個答案出嚟係咪 exactly 就係俾6分，或者係咪 exactly 就係俾5分？佢係唔知呢樣嘢嘅。但係 AI 亦都會有個好得意嘅特質啦，就係佢唔知會扮知嘅。
大部分情況之下咧，佢都唔會同你講佢唔識，佢會嘗試同你去解決個問題啦。咁於是喺有啲資料偏差嘅情況之下，可能俾多咗資訊你啦，或者俾少咗資訊你啦，或者用咗一啲 outside syllabus 嘅方法去幫你解答呢個問題啦，等等。咁所以去到最尾，如果你要100% 肯定係咪咁答咧？呢樣嘢會唔會考咧？其實你都係需要諮詢一個咧喺相關範疇嘅專業人士，即係老師啦。第三啦，如果你就咁抌一個答案俾佢，問佢咁樣得唔得啊？喺純粹嘅科學知識層面上邊，佢會幫你去判斷啦。但係啦，佢亦都係唔識得閱讀個 math scheme 究竟俾唔俾呢個字眼。最後啦，大家如果用過 ChatGPT 嘅話咧，就會發現雖然佢生成圖像同埋圖表嘅能力不停提升緊啦，但係咧，相對於其他 AI 軟件或者相對於我哋人眼去閱讀嘅話咧，都係有少少偏差嘅。咁所以咧，去到一啲比較複雜嘅數學計算或者圖表分析咧，同學係要有自己 check 卷嘅能力啦，唔能夠100% 依賴 AI 就問佢，喂，點解係咁樣做啊？請你閱讀呢個圖表，請你解釋俾我聽有啲咩 point 可以答。如果你就咁樣擺上去嘅話咧，佢會講多好多嘢，但係基於我頭先講嘅原則，就係佢唔會認自己唔知。OK，咁所以佢講啲嘢嘅參考價值有幾大咧？呢個咧亦都係存疑嘅。好啦，咁我講咗佢做唔到啲乜嘢之後咧，咁不如我講下佢做到啲乜嘢啦。嗱，首先你要釐清你自己係一個以乜嘢為目標嘅學生。咁呢度我講緊 Science 科啦。如果你嘅目標係 Grade 7 to 9嘅話咧，如果你嘅答卷係有1半分以上，咁你想讀得好啲，有啲咩直接嘅方法做到啊？就係要改進你嘅答題技巧。喺閱讀嗰本 textbook、閱讀自己 syllabus 嘅時候，有啲乜嘢係年年都出嘅咧？有啲乜嘢其實係冇乜機會出，講過就算咧？如果你想做呢兩個方向咧，AI 係幫唔到你嘅，因為畢竟 AI 嗰個資料庫並唔係考試局嘅資料庫，佢亦都唔係模仿緊一個考題官嘅人腦，佢只能夠用一個好 general 嘅 knowledge，你就可以想像佢係一個萬事通啦，佢乜都識，但係唔係識得好專業。所以咧，對於 Grade 7 to Grade 9嘅同學仔咧，我覺得完全地依賴 AI 去進步咧係有困難嘅。咁但係啦，如果你目前嘅成績係介乎 Grade 1 to Grade 6，咁即係話你嗰份科學卷攞唔到一半嘅知識啦，或者你暫時被編排到 foundation 嘅 class，咁 AI 就幫到你啦，因為 AI 去認識科學知識係做得好好嘅。即係換言之，佢係可以好巨細無遺咁樣解釋俾你聽一個現象係點樣嚟啦。譬如你想好 general 咁理解乜嘢係 light 乜嘢係 wave 嘅 behaviour 咁你只要打入去嘅話咧，佢會生成一啲 bullet points 啦，或者係 paragraphs 啦，去幫你認知，或者甚至咧佢會推介某啲網址咧俾你去認識更加多嘅。喺你閱讀同埋自修嘅過程之中，譬如你有啲問題想追問嘅，譬如我想問 light 係咪任何情況都有 refraction 㗎？咁咧你打個問題入去咧，佢都係可以回答到你。咁所以你嘅科學知識如果處於一個我根本其實成課都唔係好識，或者我係有好多嘢冇學到嘅話，我想逐個問題問咧，咁係適合你去使用嘅。換言之啦 ，AI 對於一啲 general knowledge 同埋 question 咧係有基本嘅回答能力啦。但係當你要去到好精準，我點樣攞多1分啊？或者我點樣知道考題需要乜嘢咧？呢方面咧都係仲係一個缺點嚟嘅。咁以下咧我就會示範我點樣用 ChatGPT 去改卷咧，係會比較得到最理想嘅回答效果啦。咁我而家咧就會用physics 卷啦，同埋數學卷咧去做一個嘅示範嘅。咁我用嘅網站就係呢一個 physicsandmathstutor.com 啦。咁如果大家唔知咧，佢係英國一個免費嘅網上資源庫嚟嘅。咁入邊啲資料都好齊全啦，同埋我個人認為啲筆記咧都寫得相當精簡。咁非常推薦大家咧使用呢個平台啊。咁以呢一份 math paper 為例先，嗱我哋可以先睇下。喺唔睇 math scheme 嘅情況之下咧，佢係做唔做到一個解答嘅功能啦？咁我唔會建議大家喺度打出嚟嘅。OK，我會建議大家用 cap 圖嘅功能啦，包括 science 卷嘅問題啦。主要原因就係 science 卷有時係會有一個圖表啦、圖像解釋啦，或者一個 context 啦。咁而家嘅 ChatGPT 咧係可以做到閱讀一啲比較清晰嘅文件嘅，完全冇問題，同人係一樣嘅。咁呢個情況我建議大家 cap 圖啦，我呢度用個 cap 圖軟件就叫做 PicPic 啦，
大家可以研究下，係啦。咁我呢度我就會做一個複製啦，然後咧我喺呢一邊咧就會就咁貼上。咁你見到其實我已經貼咗頭先我嘅呢個問題落去超級快捷 ，OK，唔使自己打嘅，唔使自己逐個字打，咁就咁 copy and paste 你嘅截圖就 OK。而你都見到咧，我開咗個新嘅對話啦。I want to ask you maths and physics GCSE questions. Can you do that？嗱，咁第一個問題其實係廢話嚟啦。咁我主要嘅目的就係要 set 咗個 context 俾佢啊。我問佢一啲嘢嘅時候，我話俾佢聽呢個係 GCSE，你或者你可以話俾佢知嗱，我目標係攞 grade 9，或者你話俾佢知就係我小朋友嘅英文程度唔係好好你 explain like you explain to a 12 years old， 你可以擺呢啲咁樣嘅字眼落去，去令到成個 chat 越嚟越接近你所想嘅嘢啦。但個前提就係你要幫手去話俾佢知，因為佢自己唔知嘅。好似我呢度加 GCSE 呢個字咧，即係我唔想用一啲考試範圍以外嘅嘢去回答我。咁咧，佢知道係 GCSE 咧，咁就減低咗佢會可能上網用其他資訊啦去答我嘅機會率嘅。我唔可以話完全你冇啦，但係絕對係減低咗呢個嘅機會率。咁你見到我抌咗張圖上去咧，其實我唔需要問任何嘢，我就咁擺上去都得㗎啦。好啦，咁by default 咧，ChatGPT 咧就應該係佢會一度講一度諗嘅。咁所以你見到咧，佢唔會話直接俾你1、2、3嘅 answer 係乜嘢，佢會有埋個 step 俾你啦。咁對於譬如能力比較差嘅同學仔，好嘅地方就在於其實每個部分佢都好清晰嘅。雖然未必好似係你學校老師教嘅方法啦，但係基本上數學嚟講都係滿足咗數學嘅邏輯啦。你見到佢唔會直接咁樣去 show 你嗰個 step 出嚟，佢好似講嘢咁樣就 step 1、step 2咁樣，咁就會講得好仔細咁出嚟嘅。如果你唔想去咁樣做嘅話咧，你可以同佢講 show only math step, no need explain。咁咧就會令到成個呈現係精簡啲啦。咁你都留意到咧，其實同 ChatGPT 講嘢咧唔需要啱 grammar 嘅，基本上大概個意思咧佢理解到咧，咁就可以做到個效果㗎啦。咁你見到啦，第二次我 generate 出嚟嘅答案咧，就會比較接近我哋平時 Mark Scheme 見到個答案啦。咁假設你嗰份卷係揾唔到 Mark Scheme，而你想要一個咁樣形式嘅閱讀咧，咁你就可以用以上呢個 prompt show only step, no need explain。咁當然啦，我哋都對一對嘅 official 嘅答案睇下佢啱唔啱先啦。咁你睇下咧，其實做簡單問題佢係完全 OK 嘅，係啦。數學科嚟講，其實個邏輯都好清楚嘅。咁我哋再測試下一啲比較難啲嘅問題啦，即係去到10幾題到啦。好啦，咁究竟圖形又會唔會識睇咧？好似呢一個啦 ，calculate the area of triangle BCD。咁我哋測試下究竟 ChatGPT 識唔識睇圖形嘅問題啊？我真係想套用一下嗰個 meme 圖啦。我最期待的畫面出現了啊！咁就係咧，第16題咧，如果係睇翻張截圖嘅話咧，我哋點樣揾 triangle BCD 出嚟啊？我哋用嘅方法就應該係1/2 AB sin C 啦。咁所以喺 triangle ABD 嗰度咧，我哋用咗 sine rule 去揾咗 BD 出嚟先啦，然後就用 BD 啦、BC 啦同埋 DBC 呢隻角，即係呢隻角係42度啦。咁就用到1/2 AB sin C 啦。咁但係睇下佢做咗啲乜嘢？OK，DBC 隻角係冇問題嘅，咁1/2 AB 嗰度咧，佢出咗錯咧，就係個 A 度代錯咗數。呢個就好好地説明咗就係 ChatGPT 係唔一定啱㗎。假設你喺冇 Mark Scheme 冇答案嘅前提之下，你純粹知佢唔啱啫。OK，咁你同佢講做重做啦，你會見到重做嘅過程，佢依然係攞咗7.9啦，而且咧佢 sin 嗰度咧又攞錯咗啦。即係佢根本唔知自己錯啲乜嘢嘅。呢個情況好似我哋中文所講一個成語啦，叫做瞎子摸象。幾個盲人喺度摸隻大笨象咧，大家都唔知究竟大笨象係咩樣嘅。你同個 ChatGPT 如果大家都係唔識做啲題數咧，你係根本冇可能判斷佢係做得啱定係錯。所以呢個情況，如果你係想問啲 open-ended question，就要好小心啦。你見到佢做2次都係做錯嘅。好啦，如果我純粹有個 answer 得唔得咧？假設咧我都係冇個 Mark Scheme 啦，我淨係知老師話俾我聽係錯，正確答案係呢個，但係我唔知點做嘅。OK，咁咧佢就會同你點樣都砌掂佢啦。但係咧點樣都砌掂佢，你見唔見到佢 Step 3自己都做錯咗一次
即係佢自己都係冇個 idea 點樣去做到翻嚟嘅。然後咧，佢喺最尾嘅呢個位置度咧，你見到佢亦都係唔吻合個 mask scheme 嘅，即係換言之，佢係夾硬，因為你同佢講個 answer 係56，夾硬亂咁砌個數出嚟就砌到佢係56啦。但係你對翻個 mask scheme 正確嘅計法，我哋2/1 A、B、sin C 咧嚇，咁佢 sin C 個位又揀錯角啦，跟住咧嗰個 A 又揀錯咗角啦嚇，個 BD 唔應該係7.9，應該係10.9。好啦，咁呢個情況，如果我真係好想知點樣做咧，唯一確認最準確嘅方法就係你 copy 呢個問題啦，然後 copy 多個 mask scheme 落去。你見到我呢度將問題同埋 mask scheme 同樣放咗落去。最後咧，我就叫佢根據翻我 upload 嘅呢兩個圖片咧，話俾我知點樣去揾到嗰個 correct answer。嗱，咁你見到咧，第一步已經做翻啱咗啦，就係佢識得用 sine rule 去揾翻個 BD 出嚟啦，然後就1/2 AB sin C，用個正確嘅方法揾到56.1。咁即係換言之，如果你條問題係有個好明確嘅 mask scheme，但係你唔識做嗰條問題咧，最好嘅方法就好似喺呢一度。問題連 mask scheme cap 俾佢，跟住問佢點樣去得到 mask scheme 之中嘅答案，咁樣係最穩陣嘅方法。你見我頭先試咗2次，其實第一次個答案係錯啦，第二次個答案都錯啦。我同佢講咗個答案之後，嗰個 step 係錯㗎啦。呢個就翻去我一開始所説明嗰樣嘢，就係 ChatGPT 都係會有人為錯誤，而且佢特質就係死唔認錯，佢唔會知邊度錯嘅。你要幫佢諗埋呢一份。OK，呢個就係用好 AI 嘅其中一個難度之處啦。好啦，咁我哋再睇一睇 Physics 卷嘅 Higher Paper 啦嚇，2023年 AQA Paper 1去到呢題啦。Figure 5 shows how power outputs of generator varies during 1 year。呢啲比較複雜嘅圖表啦，即係佢唔係一條曲線過㗎，有凹凹凸凸咁樣嘅嚇。咁佢就問一個問題啦。A solar power system is installed in the remote village in addition to hydroelectric generator. Explain why this improves the reliability of electricity supply to the village。2分題 ，OK，咁假設我係唔識嘅前提之下，我都係有理冇理咧，咁我就 copy 晒所有嘢啦。記得咧 copy 埋個分數咧都有啲幫助嘅，即係 ChatGPT 都會識得去根據幾多分咧答長定答短啦。如果你唔確認佢知唔知咧，咁你同佢強調多次啦。This is 2-mark question。好啦，咁咧佢就話出咗2個答案出嚟啦。The hydroelectricity generator produces less power in summer months, May to August. A solar power system produces more electricity in summer, so it can supply hydroelectric power output is low. OK， 嗱咁假設咧佢覺得呢個係2分嘅答題啦，咁我哋睇一睇翻4.3題嘅 answer 啦。佢就話 In the summer, power output from the hydroelectric generator is lower, but the solar power would be greater. OK， 咁佢喺第2個 point 係有答到啦。但係咧，佢依然係答唔到呢個 less variation in total power output， 或者就係 improve the reliability。呢2個關鍵字咧都係未答到嘅。其實佢唔係一個老師，或者佢亦都唔係考題官。雖然呢2個答案望落去好似係哇齊輯輯，好似真係 mask scheme 喎，但係你睇翻個 mask scheme 嚟講啦，呢度點解佢要講個 reliability 咧？因為佢題目就係要針對呢樣嘢啊嘛。咁所以你要講清楚點解佢做到更加 reliable 啊？因為咧平均嚟講個能量提供出嚟咧係比較上穩定嘅，而佢出唔到穩定嘅意思出嚟啦，淨係出到多少嘅比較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唔好嘅地方啦。好啦，咁我哋最後試多一題比較複雜嘅啦，喺 science 度好多學生聞風喪膽嘅6分題啊，好似呢一題咁啦。A student investigates how the current in a filament lamp varies with the potential difference across the filament lamp 咁呢個好典型嘅鎢絲燈泡嘅 IV graph 啦。咁好啦，然後佢就問你，喂 ，describe a method the student could use to obtain this result. You should include a circuit diagram。又有畫圖啦，又係長題目啦。嗱，咁我哋照將呢2個問題 copy 出去啦。我可以提醒下佢呢個我可以提醒下佢係 6-mark question 嘅。咁我會話其實佢寫個 point form 咧，基本上都係 fall into 呢個5至6分嘅 range 度㗎啦都講得好仔細嘅。好啦，咁你見到下邊嗰度咧，佢個 circuit diagram 就出唔到出嚟啦。好啦，如果我真係好想啦，咁我就會叫佢 generate the circuit diagram。
好啦，咁佢又成功做到呢一個出嚟啦。咁但係咧，你見到佢都係有錯嘅。例如啦，個 variable power supply 個 circuit diagram 唔係咁畫啦。另外咧，voltmeter 咧係唔應該連 in series，應該 in parallel 啦。同埋 filament lamp 嘅 circuit diagram 嘅 symbol 都畫錯咗。咁所以咧，亦都話俾你知啦，佢係有一定佢嘅 limitation 嘅。大家會見到啦，簡單嘅計算啦，或者一啲比較接近 factual 嘅知識咧 ChatGPT 係用得非常之好。咁第一去到畫圖啦，或者去閱讀圖表去得出啲答案咧，咁就有機會有錯漏啦。有錯漏嗰個問題就係出於咧，如果大家本身唔知道個 model answer 係乜嘢，而你貿然信咗佢，你覺得佢一定啱嘅話咧，有可能係會學錯嘢嘅。所以最保守嘅做法咧，都係你有個 mask scheme 跟住你一齊，好似呢一題 triangle 咁樣，連埋個 mask scheme 送俾佢咧，咁你就好肯定佢係一定得到嗰個正確嘅答案。OK，而你所有問佢嘅問題都最好係有 mask scheme 伴隨住咯。如果唔係，你就要肩負起同 ChatGPT 自己去做複卷嘅呢一個角色㗎啦。好啦，咁啊，大家聽完一輪之後咧，可能都會有少少疑惑啦。既然而家 AI 係唔完善啦，咁我哋係咪仲要去使用佢咧？咁呢度咧，我想介紹一個字啊，就係 AI 素養。其實素養呢個字翻譯得唔係咁好嘅。有觀眾朋友知道點翻譯得好啲咧，話俾我知啦。咁個英文就叫做 AI literacy。literacy 咧，平時我哋會解係識字率啦。咁但係呢一度咧，我哋係講緊 knowledge or skills in a specific area。即係一個特定範疇嘅知識同埋一啲嘅技能拼合埋一齊，嗰個人喺嗰個範疇能唔能夠去如魚得水咁樣掌握好嗰個嘅工具咧？而呢度嘅 AI 素養咧，就係講緊同學仔唔係要自己發明一個，喺未來我哋嘅工作世界或者我哋整體世界嘅大氛圍啦，都會用 AI 去取代咗好多重複性啦，或者係勞力性嘅 task。咁有句説話咧，喺網上面好流行嘅 AI 係唔會奪走你嘅工作，但係使用 AI 嘅人咧係可能會奪走你嘅工作。咁意思即係話咧 AI 個程式本身係唔能夠取代人，就好似一架車幾快都好，目前以我哋嘅科技嚟講，都係要人去揸車嘅，係啦，完全嘅 self-driving car 係未能夠普及嘅。咁呢個比喻就應用喺 AI 身上啦。個 AI 程式幾勁都好，都要有個人去落指令俾佢，即係我哋所謂嘅攞一個 prompt，或者要有個人去識得點樣 proofread 翻佢嘅內容係有冇錯嘅。咁所以咧，大家應用 AI 去幫助自己去學一啲學校嘅知識嘅時候咧，你要留意成個背後嘅原則，就係我能唔能夠喺呢個用 AI 嘅過程，對 AI 呢個概念越嚟越理解咧？我會唔會越嚟越摸得透有啲乜嘢佢係做到？有啲乜嘢係做唔到咧？或者會唔會喺做嘅過程之中，我開始發現到原來咁樣去指令佢，佢係會俾啲好啲嘅 result 出嚟嘅。呢啲對於 AI 工具嘅知識慢慢累積落嚟咧，久而久之，去到同學仔去讀大學，甚至出嚟做嘢嘅時候，就可以喺 generally 究竟點樣使用 AI 背後個 mindset 係點樣嘅呢啲範疇上邊咧，就比起其他嘅同齊係更加掌握到呢個未來嘅科技啦。咁最後啦，我都分享少少咧，我自己覺得點樣先能夠培養到 AI literacy， 無論家長又好，同學仔又好，都係一個日常就培養得到嘅質素出嚟嘅。好啦，第一個問題我要問自己，究竟呢個 moment 用 AI 會唔會幫我節省到時間呢？無論係 short term 定係 long term 嘅時間，譬如啦，我教緊一個 AI 去出一個生字表俾我嘅時候，咁我之後係唔係可以節省咗每次自己手抄或者喺個文章度抄落嚟嘅生字，而係叫 AI 每一段時間就俾譬如10個、20個呢篇文章我需要溫習嘅生字俾我呢？如果係可以節省到時間嘅，咁就用啦。但有啲情況係唔得嘅，例如我叫 AI 俾一個 physics wave 嘅 summary notes，但係原來喺 Save My Exam、喺 Physics and Maths Tutor、喺 BBC 度已經係有一個整好咗，有人去幫你 proofread 咗嘅 version 咧。咁呢個情況我就會去揀有人幫我 proofread 咗、有專業認可個 version 啦。因為呢個牽涉第二個問題就係，我唔會嘥自己時間去 proofread 入邊內容識唔識，我亦都要問自己，我識唔識得判別內容嘅準確性。如果本身我係唔識嘅話咧，咁我有可能未必會使用 AI 啦。第三個我想問嘅問題啦，
就係用 AI 究竟幫唔幫到我到達我好 specific 嘅 goal， 即係一個好特定嘅目標咧。翻去頭先我講 Grade 7 to Grade 9嘅同學仔，假設我喺長問題方面諗唔到方法去 elaborate， 究竟 AI 能唔能夠 elaborate 到個方法係考題官會俾分嘅咧？嗱，如果你 frame 到個問題咁 specific 咧，你就會發覺其實佢都唔係好知考題官點俾分嘅喎。佢都唔係真係 AQA 或者 Edexcel 或者學校老師啲人嚟嘅，咁我哋就可以 come to a conclusion that 呢個情況用 AI 其實係唔合適嘅。OK， 但係啦，如果我有個好明確嘅 beginning 同一個好明確嘅 end， 我中間係唔知發生咩事。譬如我知啲題數個答案係 C， 但係我係唔知點做個 C 出嚟嘅，咁就要用 AI 就可以幫我達到個目標啦。因為個 AI 係可以係做一個 step by step go to 一個好 specific 嘅 answer， 呢個係佢非常有信心做到嘅嘢。所以希望大家去使用之前咧，尤其是使用去幫自己學科學習之前，問自己呢3個問題。如果呢3個問題都係答過 yes 咧，我哋就可以 go ahead， 一邊學習嗰個學科，另一邊提升自己 AI 嘅素養啦。希望大家睇完呢條影片之後咧，對於點樣使用 AI 去幫助自己嘅學習係有深一步嘅了解啦。咁總結嚟講，我都係會用翻同一個嘅大原則嘅，就係 AI 其實係幫助我哋去學習，成為一個更加好嘅人，而唔係剝奪咗我哋成長嘅機會，令到我哋固步自封。只要大家抱住呢個大原則去學習點使用 AI 嘅話咧，我相信咧大家都會揾到對自己最適合嘅一套方法嘅。咁喺呢條影片結束之前，我都賣個小廣告啦。我哋家善書室嘅科學常規班咧，今年度咧就差唔多已經結束㗎啦。咁大家如果對於我哋嘅科學常規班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喺社交媒體 PM 我哋啦，索取嚟緊10月開辦科學常規班嘅留位表格。咁另外我哋亦都有提供 GCSE 數學同埋英文嘅課程啦，亦都有唔同嘅 A-Level、Phy Chem Bio 嘅研習小組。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喺社交媒體或者我哋嘅官方網頁咧了解更加多啊。覺得呢條影片有用嘅，不妨分享俾親朋戚友睇。仲有啲咩 topic 想我講嘅話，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啊。我係 Andy Sir，我哋下條影片再見。